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obby 啊。咁啊，琴日商事科做改革啦，咁啊收到份文件之後，我都有少少愕然啊。愕然咧，並唔係因為佢個課程點樣貼近主旋律，咁主旋律呢啲咁大家都估到噶啦。但係問題就係咧，佢係冇公布咧點樣考噶，佢仲將啲問卷咧上落唔同學校入邊咧問下啲老師嘅意見。咁我作為一個老師咧，我最 care 嘅並唔係內容咯，因為內容講真，你喺教學上，我哋作為一個老師，我哋應該知點樣去教，而同學仔應該點樣知道去學，同埋我哋可以自由變換。咁呢一樣嘢，我覺得唔係問題。相反咧，就係諗緊點樣去考啊。嗱，譬如以中史為例啦，因為佢讀嘅朝代多咗，譬如佢會有多咗5代10個啦，有金朝啦，亦都有嗰啲元朝又多咗噶，咁所以我又就問啦，喂，你讀嘅朝代完整性係多咗嘅，再遠觀少少，我以為佢會將石器時代 cut 走咗啊，cut 埋周朝啊，點知再佢重新加翻石器時代呢啲咁遠古嘅東西，咁所以可能咧就會喺嗰個考試上咧，可能考得比較細啊，越嚟越細，即係話中史其實考得深咗嘅。以前傳統嘅司馬遷擺咗落去啦，跟住嗰啲東漢嘅科技文化、後封地動儀啊都擺埋落去，即係話成個內容上面你會睇到佢多咗。咁佢多咗嘅情況底下，咁考試啊就考 MC 係最好嘅。咁當你考咗 MC 之後咧，你就會知道，喂，原來呢啲指授位要讀過等等。咁所以整體嘅考試方面，係咪除咗以前嘅短問答啊、長問答啊，同埋加入咗喺長問答入邊嘅 MC 之外，可能佢會獨立咧有份 MC 卷，好似以前咁樣。以前就係我都未考過，因為佢係06年開始就廢晒 MC 啦嘛。咁所以佢班80幾年啊、90年代嘅考法，咁啊加個 MC 啦，跟住卷一啦，咁啊會加翻必修。咁必修嘅部分應該會多少少嘅。咁啊可能咧就唔係好似依家咁樣選答，可能係好多必答嘅部分，而選答嘅部分越嚟越少。而卷二嘅選修部分咧，我認為啦嚇，佢應該都會保留翻以往咁樣，就係得啲長問答啦。咁啊3個單元噶嘛，一個文化，一個經濟，一個係政治。咁如無意外，啲學校都會揀政治讀嘅。至於文化同經濟唔係新嘢嚟嘅，其實就係以前嘅 A level 啦。講真，中史如果新嘢你都驚咯。所謂新嘢嘅意思就係啲學生喺呢10幾年入邊未見過，可能你覺得就係新嘢啦。譬如咩絲綢之路啊，咁以前我哋都有讀噶啦，咩班超啊，唐三藏嘅取西經，咁大家都識噶啦。加上海絲綢之路，咁譬如有鄭和呢啲，咁我覺得唔陌生嘅。相反咧就係諗緊點樣應對呢個考試。而我自己咧，琴晚即係差唔多係3、4點先瞓嘅時候，我都會諗下，喂，究竟點樣考咧？我覺得最有可能性嘅考法就可能變咗3卷咯。咁但係3卷有一樣嘢唔好嘅地方就係時間會好長。咁睇下佢會唔會咧將選修單元同必修單元合埋一齊喺同一份卷考，跟住另外就係 MC 還 MC 咁考，咁啊變相咗都係要考2份卷啊嘛，咁但係就即係寫嘢嗰部分就有必修同選修咯，咁啊。